嘛？咁啊，依啲手一插入去㗎啦，係咪？OK， 跟住咧嗰邊一樣，係咪？呢啲手就可以殺㗎啦，係咪？跟住又可以殺呢啲手，知唔知啊？呢啲又可以再打 ，OK？ 你跟住咧勾除，勾呢手，我又可以再打翻嚟，係咪？你嗰邊勾嚟，我又可以再打，係咪啫？跟住呢啲手拍，我又可以再發，我啲手再嚟一拍，係嘛？又可以發佢。你撳我隻手，一嚟拍佢，係咪啫？呢啲手係咪？一撳。咁食住咧撳到不管我啲手，係咪啫？即係咁基本上就呢手就係咁基本咁打，佢就直錘一錘打嚟，我加去，呢手推出嚟噶嘛，一枕就去啦。你會挑我啲手噶嘛，一枕我就去發，係嘛 ？OK， 你勾呢邊嚟，我咁勾，我就打，係咪？你勾嗰邊，我一樣係照打。一撳我啲手，我一綁就照發；一爛我啲手，我又發呢邊，就打呢邊，係嘛？嗰邊啲手嚟，我一拍，係咪？咁佢打呢啲手，OK，stop。